如果再多少種嘅原味，咩啊？嗰啲腸粉皮幾薄，而且咧食起身咧佢係有味嘅。有時候咧太透明嗰腸粉皮啊，咁啊而家呢幾年咧啲習俗好中意有支咁嘅令旗攞下返屋企咁樣。咁當然咧要付費啲啊添。呢個係賣呢塊牌我上網見過啦，3蚊8，原來係咁嘅，又唔算邪惡喎。佢啲肥係剔咗出嚟嘅，一咬落去咧爆汁嗰種嘅，但係又唔算好鹹喎。早晨各位，我已經翻到嚟廣州啦，太好啦！咁啊翻到嚟廣州咧，梗係要食翻啲本地美食㗎啦。廣州有咩本地美食？我而家朝頭早嚟啊，梗係腸粉啦嚇。事情係咁嘅，咁如果講到廣州嘅腸粉咧，有兩個地方係必須要去。第一個梗係西關啦，即係翻啲咩龍津路啊。華貴路啊嗰啲咧，亂揀都唔會太差。咁啊，當然海珠區對其實都唔差㗎嚇。但係佢哋其實係同一種風格嚟㗎。咁第二個咧就係番禺啦。咁啊話説咧，番禺咧有腸粉3巨頭咁勁嘅嚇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其中一間好耐都未去過嘅腸粉店。雖然啊就話腸粉3巨頭，其實咧好多都唔差㗎。就算對面嗰度嚇。廣州睇唔到個咩字啊？淨係你嗰度腸粥店粥品睇怕都好食啊！而且咧番禺人咧對腸粉要求都幾高。我哋今日去佳樂。咗啦，佳樂腸粉啊，咧就係咁啊。咁同埋咧係有遊客㗎，明佢哋出名啊嘛。好似同時段仲多人過珍品咁樣，正常嘅。於價格方面咧係咁嘅。咁啊粥咧正常嘅粥啊，11蚊起。咁啊如果係雞粥咁啊貴啲嘅15蚊。不過我要咗肉丸粥。咁至於腸粉方面咧係咁嘅。齋腸粉8蚊，咁我係要咗瘦肉腸嘅11蚊。咁啊，除此之外仲有麵啦、雲吞麵啦12蚊，性價比超高啊！到熱天咧咁啊嚟食啊，再加個可樂都係2蚊嘅。呢個咧就係專程揸9個字車入到嚟食嘅腸粉啊！不過佢嘅皮咧，腸粉皮啊，好薄啊，係啊！而家已經感覺冇以前咁薄，以前薄得仲凄涼嘅。佢唔係嗰種一夾就碎嗰種薄，係薄得好離奇怪。咁至於肉咧，就係肉片呢種，但係佢又唔係話一大片肉片嗰種嚇死人嗰種喎。呢個咧就係肉丸粥，哇！簡單啦，幾粒肉丸，咁啊葱花咁就得㗎啦。專程過嚟食腸粉，同埋咧附近停車唔算太方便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因為確實啊港車北上係可以嚟到呢度嘅，唔難嘅嚇。哇！嗰個豉油同埋油天衣無縫啦，好多人話佢太鹹喎，唔會啊，甜口咗依家。如果再多少種嘅原味，咩啊？嗰啲腸粉皮幾薄，而且咧食起身咧佢係有味嘅。有時候咧太透明嗰腸粉咧，其實佢攞一啖麵多冇味，唔知點解呢度可以做到咁樣樣。我咧佢哋係用呢種我哋會叫為鵝春碟啊嘅碟嚟裝嘅，咁啊少少崩咗正常啦。但係就唔係用膠碟嘅，膠碟呢個底咧
刮到花晒咧，唔係好掂啊，總會覺得。不過咧，塊西關好多都係嗰種。喺我面前咧就發生咗一單交通事故，好彩我冇揸車過嚟呢邊門口停住嘅。呢位女士啊，刮咗人哋嗰部車，咩啊？個男司機都話：哎呀，刮咗啦！呢位女士，所以自駕都好緊要啊！自駕互爆俾我哋聽咧，停啦，好停啦咁啊！你睇佢係新手嚟㗎，買咁大部車。原腸粉啊，梗係食到粥啦！啲粥底係靚啊，又或者咁講啦，我哋廣州人啊，中意食呢種粥底嘅，即係佢叫綿咧，就係呢種狀態。個米粒咧同啲嗰個比例啊係非常之好嘅。佢係咁嘅粥底咧，冇話調味啊，啲味道咧全部都嚟自肉丸，量一定唔會令你失望，味道都好好啊！同埋嗰位女士咧，見唔到佢有花面，係。我又食飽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我就好滿意嘅。又稍為少翻啲咁多就好啦，不過都無傷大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呢個腸粉店啊，亦都奪得呢個最廣州人啊，賦予佢啊最高榮譽啊，就係冇以前咁好食啦。係啦，呢個係好難攞得到嘅嚇，我都再講多次。因為點解咧？冇以前咁好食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起碼你要做咗好多年，好多人試過啊先得噶嘛，都唔係以前好好食。其實咧，我同大家講啊，其實唔係嘅，只不過咧呢一班講冇以前咁好食嘅人咧，食得好嘢多嘅啫嚇，係佢自己變化咗，唔係啲腸粉變化咗。咁當然啦，仲有一個係價格，咁你完全可以想象到佢開咗廿幾年㗎啦，你冇理由廿幾年之前賣11蚊嘅，我估亂估啊。十零蚊兩份啦，唔係10零蚊一份啊，咁啊，即係大概5、6蚊到啦嚇。咁啊，今日使咗22蚊，專程揸車嚟番禺食。邊個地鐵站最近呢？好簡單嘅，番禺廣場3號線啊。如果大家係用公共交通工具過嚟嘅話，番禺廣場啊，好多條線路嘅，不過步行都遠嘅，1.4公里。俾大家一個旅遊建議啊！第一個你係真係可以，如果係港車北上咁嘛，不妨揸架車過嚟呢邊，試一試佢啊！都嚟到啦，又試下係咩味道啊嘛！咪啲附近停車都唔係好囉嗦嘅啫，不過唔好俾人撞咗走咗佢係。咁第二個咧就係、坐地鐵咁啊，番禺廣場地鐵站啦，因為番禺廣場地鐵站咧，佢係可以有高鐵站接駁嘅，好近嘅啫，好近嘅啫。咁啊喺高鐵站，如果你而家喺香港，假如呢1秒鐘睇到我條片啦嚇，西九龍開始計，我諗1個鐘頭到應該都啦吧。唔好意思啊，更正下，係要2個鐘頭嘅嚇，因為淨係車程都1個鐘頭㗎啦。咁啊，剩低嗰個另外嗰個啲時間咧，就係轉地鐵嘅嚇，同埋行路啊、安檢嗰種咯。講咧，番禺人美食多啦嚇，我認為啊，番禺美食更適合我哋廣州人㗎。唔係話順德菜唔好食，順德菜咧點菜就好食。小食咧，除咗雙皮奶係好精彩啦，其他都係嗱，淨係個腸粉係咪？番禺咁鬼多，咖啡店啦，或者啦，一早飲咖啡，係啊，咖啡梗係要早上飲㗎啦，唔通夜晚飲咩？對面又有一記麵館，係咩咧？食雲吞麵嘅，咁佢有少少網紅感覺嘅連鎖式嘅，但其實味道都唔差㗎嚇，因為我都食咗好多年㗎啦。東山口龜崗大馬路啊，都有佢哋分店嘅一記麵館，或者咧呢啲巷仔啊裏邊啊嗰邊啊都有腸粉店嘅，似乎對面啊尋舊味，據說嗰間都唔錯嘅。咁再嚟。最後前邊就係醫院啦。咁而家咧我又拍片都醒目啊，都要向大家講解一下咧附近有咩大醫院啊。係啊，呢度何賢紀念醫院嚇，番禺區都算比較大嘅啦。
開嚟嗱呢個就係先頭我講嘅尋舊味食為先啦。再行前少少，仲有茶記餐廳。咁如果你話腸粉唔夠飽喎，我要茶餐廳食個碟頭飯啊，咁都可以應該唔差嘅。咧其實有一段時間好多港人上嚟置業嘅，所以咧其實都幾多香港人喺度揾食嘅。係啊，我都識一兩個㗎嚇，即係唔係話好後生嗰種啊，都有啲閲歷嘅長者咯。咁我係時候翻去啦嚇，架車停得遠咗少少咧，今日都唔夠醒目，因為我唔諗住呢度會咁多停車位啊，醫院隔離唔好停車㗎，諗唔到有幾好停喎，呢邊幾多車位喎。咁接落嚟一段時間，我哋都會留翻喺廣州，同埋有時候朝頭早揸開架車咁，可能周圍兜下，同大家食下早餐咁啦嚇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傍晚，而家哇已經差唔多5點鐘啦。我所在位置咧勁啊，平時揸車嚟得多啦，就係芳村啊坑口。咁今日嚟坑口做咩咧？坑口生菜會1年1度嘅。咁生菜會究竟又係乜嘢咧？嗱，上網 AI 揾齊資料㗎啦，等我逐粒字讀俾大家聽。梗係唔係啦，傻嘅咩行啊！話説生菜會咧係坑口呢度嘅傳統節日嚟㗎。咁通常咧又叫觀音誕，咁咧就每年農曆正月26正月27啦，舉辦呢個生菜會嘅。係啦，咁廣州人梗係又有寓意就係生財啲咩賺多啲揾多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咁除咗生菜會以外咧，其實佢哋仲會祈福㗎，就話觀音係啦生子嚇，觀音生子咁解。咁亦都會有好多習俗㗎啦，譬如話又會有生菜宴啦，觀音開庫啦，借庫啦，各種嘅。咁而且咧，仲有一種好有趣嘅食物啊，就係蜆肉啊，攞個生菜包包住啲蜆肉咁嚟食㗎咯。我哋喺順德食過，冇錯，冇錯。細個好中意食嘅，大個就冇咁中意食。舊陣時嘅以前古南海縣係嘛？呢度係屬於南海縣咯。有民間相傳啊，白衣觀音送子，咁送子咧就唔係送咗個仔俾人啊，黐線嘅咩？中文咧就博大精深啊！送子即是話咧要生個小朋友喎，想咁點樣咧？咁拜下觀音就送子㗎啦。咁咧古時一個白衣女子喺坑口贈生菜，助不孕婦女得子後化身觀音像。但係咧博主唔使做啦，全部啲攝AI 生成揾到嘅資料係嘛？包括喺邊度坐車，好詳細啊！究竟有咩習俗啦？究竟個原意個內涵係來自什麼啦？咁今日又會有咩習俗咧？乜鬼都寫晒嘅啦，基本上就係而家都要用 AI 嚟輔助一下影片嘅製作㗎啦。其實咁嘅，上次咧我哋湛江我都已經揾咗一堆資料出嚟，都幾實用嘅啫。不過個人訂咗咁用唔着咁解嘅啫。咁海口嗰啲真係冇啊嚇，因為海口係純粹就係忽發奇想不如去埋啦咁解嘅。但係嗰個湛江係提供咗好多，都好詳細咁咯。咁但係 AI 咧就即係應用起身都幾頭痛啊！今日搞咗一日都未如理想嚇，只能講到就係行下先。講翻生菜會啊，我哋平時揸車就揸得多啦，呢條路啊係嘛？行路咧第一次係啊，平時揸車係等我影下條路先。喺個咩站？上年學董站。點解會喺坑口站咧？其實坑口站唔係最近㗎，只不過就過嚟方便咁解。公司啊各種，其實如果最方便咧，就係學董站，又或者沙涌站。咁沙涌站又係邊度咧？我哋上次食嗰個叫咩話？燒鵝嗰度叫咩名話？
嗰個竹旺莊嗰度過嚟呢度咁最好啦。嗱，我哋同大家構思一下整個遊玩流程啦。咁首先你沙涌地鐵站出嚟咁啊，去睇生日會啊，睇下各種咁啊，睇習俗。然之後咧行過去得嘅，行過去竹旺莊咁咧就欣賞你嘅午餐。咁就完美啦。不過咧，可以同大家講，呢條影片播出嘅時候咧已經結束咗㗎啦。你明年請早啦嚇。呢樣可以同大家講下啦。應該影片播放嘅時候會好靚，黃花風鈴木咧前邊啊已經開始見到有嘅。咁其實佢盛放嘅時候係好靚嘅，但係花期比較短咯，花期太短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要去睇嘅咧，喺廣州啊洲頭咀碼頭，咁啊最佳嘅遊玩方案咧就係喺嗰度睇完之後咧就係飲茶，就去洲頭咀碼頭嗰度水上茶居飲茶咯，又或者飲完茶先水上茶居啦。對面生菜戶喂未開始嘅，仲搭緊棚嘅喂，我哋嚟得太早啦，係啊，咁你快啲剪好，快啲播啦。嗱，平時揸車嚟試過啦，呢度就咩咧？就係食姐煲嗰度啦。平時我哋揸車嚟喺呢度入去，就喺呢度停車場咯。嗱，之前咧咪講過大家福啊，姐煲啊，原來就係咁樣行地鐵站啊，都有啲距離嘅。講翻個習俗啊，其實咧呢個習俗啊，從明清時候開始咧，即係明朝、清朝啦嚇。咁啊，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就無從考究，可以咁理解啦。佢就係話冇講到宋朝咁，明清幾闊啊，幾百年係咪？但係習俗咁多年啦，一路去到1986年就重新舉辦翻嘅。咁坑口村呢度咧係一個地鐵站㗎，就叫坑口站啦。咁廣州地鐵1號線嚟嘅，但係就唔係總站咯，總站喺西朗前少少嘅。有咗地鐵咧，都確實對佢哋呢邊都方便好多㗎嚇。好耐啦，1996、97、98、99咁上下嗰幾年啦，99啊係嘛？1999年係啊。咁同埋當時咧，廣州地鐵引入咗嗰個幾種新嘅技術咧，而家國內都仲用緊嘅。譬如話修建地鐵嘅時候，喺地下攞個鑽嚟鑽嗰笪地啦，就唔使喺上邊掘咯。同埋嗰部車德國人嘅車用到依家都仲用緊，大家數下幾多年啦？25年，仲用緊，係啊。跟住然之後咧，中國就拆解佢部車學晒啲嘢。係啦，咁都係咁啊，好正常。賣得俾你就預咗拆解㗎啦。就預咗係啊，梗係咁㗎啦，賣得俾你預咗拆㗎啦，係咪先？學呢啲技術啊，正常嘅，係咪先？冇計㗎，係咪？但係當時買好貴㗎噃。係啊。運嚟呢度啊。係啊。第一次。專程運過嚟，而家架車仲用緊，嗰下先叻仔啊嘛。不過就大修過㗎啦。當時呢度咧，即係比較荒蕪，估你估到㗎啦。咁咧，修建咗地鐵之後咧，就有好多政府部門，佢就唔係最大嗰啲官嚇，必須要講清楚，即係一啲中層幹部咧，就叫佢哋嗱作為一個表率，就早啲過嚟呢邊住落啦。咁有2個同事都喺呢度住嘅。咁第一個就係以前做會計嘅師傅啊。咁佢係佢先生係教育局下邊一啲，即係都係中層幹部啦，梗係唔係大粒嗰啲啦。咁第二個咧係文英先生，文英先生其實都係一個小官嚟嘅，但係就都係嗰句肯定唔係大官啊，所以一早就俾人掟咗過嚟芳村呢度住咯。咁最初梗係覺得唔方便嘅，而家方便到不得之了啦。包括我哋先係行過廣百商場嗰度都係，我喺對面行入去啦，哇喺度唱緊歌添喎，仲要。今日一個星期5嚟啊，咁該翻學翻學，該翻工翻工，所以咧而家呢個時段感覺上係人流量不是太大。舊年我哋嚟過一次㗎啦，當時好似係正日嚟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好旺好旺，提早咗嘅，人哋啲鐵馬都未100% 擺好晒。咁我哋今日就過嚟趁下熱鬧先啦。既然舊年都嚟過啦，點解今年又唔嚟下咧？咁咯。我哋就冇咁神心啊，不過咧有借就有還啦，觀音借庫係咪先？咁都嚟下啦，今年嚇，但係就唔係嚟還嘅。
年旺過一年喎。自從疫情之後咧，嗰啲民族活動搞翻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農曆新年啊、8月15啊，梗係最盛大㗎啦。但係其實仲有幾個節咧都幾興旺㗎。仲有端午節啊，仲有幾個節嘅，譬如話關帝誕啊嚇，好似係，同埋觀音借庫咯。咁呢幾個時候都係差唔多到端午節前後咧，就係關帝誕嘅。舊年都見過有巡遊啊，今年就唔知有冇巡遊啦。我估有嘅，因為舊年搞得好墟冚下，睇得好開心嘅。樣地生菜會亦都係啦。咁咧佢係變成一個咩咧？變成一個集市咁㗎，即係好似類似呢啲咁樣咯。賣下一啲小食啊、禮品啊，咁祈下福啊咁樣咯。大概咧最核心地段咧就係從呢度開始啊。你可以喺嗰邊過去。我試過有一次揸車揸咗入嚟，哇，好難行嘅。咁而家就唔揸得車入嚟㗎嚇。而家呢個時段會有好多風車賣。大家聽到個風車上邊咧，有啲係有個菠蘿啊，有啲係葫蘆啊，有啲係吊住個金幣啦。令旗啊，咁而家呢幾年咧，啲習俗好中意有支咁嘅令旗攞下翻屋企咁樣。咁當然咧要付費啊。嚟呢度正式就生菜會啊，叔叔阿姨喺度影翻張相，祈求下國泰民安咁樣啦。明年又賺多啲啦。口笑生財，呢度有條蛇上邊嗰個一個對聯嚟喎。口笑生財，財運升；坑心聚寶，保平安。佢意思係用坑口兩個字嚟做一個對聯。有呢啲咁樣嘅嘛，臭豆腐都有。都是一種香料入味而特調的湯。感覺上同舊年差唔多，不過咧好似多咗好多呢啲就係咧疫情期間啊，北京路啊，咁啊嗰啲檔主咧唔知做啲集市做咩好咧，就係做呢啲嘅嚇，即係基本上咧就係行過就算咯。同埋仲有呢個海南椰子汁，咧有呢啲大連烤魷魚啦，嗰啲味又好辣嘅，小朋友最中意啦，章魚烤丸子咁。哇！咁咧都要假冒啊，臭豆腐，似乎仲有6福珠寶添，咁呢個係正版㗎啦。而家有以舊換新補貼㗎，幾開心，大家換得。Souvenir添，呢個係賣呢塊牌我上網見過啦，3蚊8，原來係咁嘅。如意有喜，大吉大利，和氣生財。呢邊都係有隻醒獅添，呢個睇上去更好。呢個應該係官方嘅，或者有棉花糖啦，小朋友又想食。我諗咧到夜晚黑會更靚啦，去到正日嗰日咧凌晨啊，呢度咧就會好熱鬧咁，所以上邊需要有啲燈啦，同埋當地居民優先進入啦。仲有呢啲中式嘅餅賣，板栗酥、綠豆酥、羊角酥。哇！今年好行好多，因為我哋早嚟嘅，農曆26，其實咧今日係農曆20嚟嘅啫。而家唔算好熱鬧啊，農曆26係正日，咁咧就即係嚟緊嘅星期日。今日咧都只不過係一個星期5嚟嘅啫，大家都趕住返工放工，同埋送外賣咯。正式入去拜觀音嘅地方嚟嘅，咁指引好清晰㗎。先頭嗰啲咧就係門口賣嘢食嘅啫。而家冇乜人啊，過幾日行都行唔到啊。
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左邊咧就係賣嗰啲生菜嘅地方嚟嘅。咁佢哋咧村民啊，仲會喺度有生菜宴㗎。咁啊，梗係唔係依家啦嚇？話而家賣埋咖啡添啊嚇。又唔係村民啊嚇，當地村民就可以欣賞呢啲美食㗎啦。咁咧係啊，佢哋仲有一個咧叫摩羅，咁啊係一種習俗嚟嘅嚇。即係寓意生個小朋友咁啦嚇，類似係年輕夫婦紛紛前來摩羅，係咪？咁包翻個生菜咁樣嚟食咯。到夜晚黑就咁樣咯，當時醒下詩拜下神咁咯。過咗半塘獅隊嘅，因為附近啲獅隊過埋嚟添。半塘同呢附近嗰啲村好熟嘅。好熟嘅。半塘就係中山八路嗰度咯，鹽步落到去南海咯。係啊，每年都嗰隻鹽步嘅龍船去半塘。坑口醒獅就係呢度咯，仲有表演同埋比舞咁嘅噃。點感覺上咧，好似管理得好似幾好啊！而家未開始，所以電雞可以飛嚟飛去嘅啫嚇。包括中間嗰啲人流疏導啦，包括洗手間邊度會有啦，仲有咖啡店添，係啊。咖啡店靚喎。係咯，前面仲有個指揮台啦，觀音開庫，福澤萬物，幾好啊嚇。種要有根嘅嗰啲生菜，咁樣綁住先得嘅。繼續賣 souvenir 咯。其實好奇怪㗎，嗰啲生菜咁綁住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就攞嚟去祈福啦嚇，拜神掉咗佢入去咁樣嘅。咁最尾嗰啲生菜點辦咧？唔通生菜會嗰啲人食翻？會唔會咧？有可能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，呢個就係真係夠咗我哋。係。觀音借庫生菜會嘅地方啦，就唔借啦。嗱，後邊咧一袋袋咪包住，買支香咁樣。係包住嗰啲就係生菜咯，摩羅咯。球子我哋唔求啦嚇，再求就你湊啦嚇。我哋買個清香就係啦，3蚊嘅，最緊要平安，係。咁睇過啦嚇，同借到庫就發達啦嚇。下年就要還係嘛？哦，咁有下啲習俗都好嘅，即係起碼有啲凝聚力先啦。一條村，第啲講點樣一回事啦，係咪？大家坐低食餐飯，咁幾好咧，係咪先？好耐喎。嗱，拜完觀音，我哋嚟買菜，坑口肉菜市場買幾條菜咁嘅啫。聽日食日咧，勁啊！阿姑姐生日，不過唔係正日嚟嘅嚇。咁到時亦都會同阿姑姐食飯啦嚇。咁今日我哋嚟買少少餸。呢個市場唔算好大嘅，不過就村嗰啲市場嚟嘅，坑口新街市當嘅啫，唔係好大嘅，係啊，賣青菜咁樣嘅啫，肉咁咯。坑口村咧，即係都係自己產業嘅。究竟係咩多咧？就賣茶葉同埋門口嗰幾檔餐廳咩坑口人家嗰啲咯。好多村都係咁噶啦，唔通真係種地咩？係咪先？咁係咯，邊個去種啊？咁然之後最主要咧就將啲地方租出去俾人啊。咁就租俾邊個咧？做咩生意咧？嗰啲人嘅茶葉就係其中一個最大嘅產業啊！對於佢哋嚟講，去翻超市啦，裏邊冇咩行。基本上我哋行完啦，該買亦都買齊啦。我哋會行翻過去近地鐵站嗰邊揾餐廳嘅。乜站定係坑口人家？老婆話我都贊成，不過唔知係入唔入得到去啫。應該得嘅嚇，坑口人家喎，菠蘿雞嚟嘅咩？咁唔係咧嘛？係啊，細個嗰時咧菠蘿雞啊。哦，呢度咧就係佢哋村啊，
村民喺度食生菜宴嘅地方咯。真係有㗎，不過我哋唔食得咁解啫嘛。好熱鬧啊！幾多人係啊？有啲未收工，晏少少啫。叔叔阿姨食先啦可能分輪食啊！可能係啊，可能係。咁啲係村民福利嚟㗎嚇，呢啲同我哋啲外人係冇關係。我哋咧真係借啲意入咗嚟咁解嘅啫嚇。台都有啲生菜啊，同埋咧個個都識㗎嚇。我哋呢啲如果真係諗住話白撞頭咧，是不可能的。今年夫人嗰邊都冇呢啲活動啊，係啊，往年有咁啊，睇下端午節有冇啦嚇。呢邊都有好多喎擺到滿㗎喎，而且呢邊都有㗎嘛，又係擺到滿㗎嘛。專聯誼會啦，晏啲咧仲會有醒獅添嘅。小朋友已經要開始學打鼓㗎啦。哇！應該夠鐘開始食飯嘅時候咧，就會燒炮仗咯。早嚟坐住等住先嘅啫，其實未上菜嘅。可能呢個位都有㗎嚇。佢應該係連食幾日㗎嘛？係啦，唔會淨係食一日嘅。生菜宴啊嘛，佢冇理由唔係正日就已經嚟食㗎啦嘛。呢啲台又未擺好，啲長者先嚟嘅，後生可能過2日星期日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去食我哋嘅飯啦嚇。呢度冇我哋份嘅。兩個選擇，第一個對面大家福，第二個就坑口人家，就係呢2個選擇啦，好冇？去坑口人家睇下先。我哋又嚟咗餐廳啦，呢個時段上嚟，梗係唔會冇位㗎啦嚇，只要佢有開。都係坑口之家，呢一個咧係食河鮮海鮮呢個吸引啊！不過一定唔會食㗎啦，燒基魚130，人多咪好啦。香茅焗老鱔，個名好有趣啊！金沙焗大蝦，應該係鹹蛋黃炒㗎，同埋白灼啦、花螺啦、原本全部都係海鮮嚟嘅喂。呢個燒鵝必食啊，38蚊一例，隔離仲有個炒飯添，39蚊一例。除此之外，仲有鹽拆鵝，即係鹽焗鵝啦。我哋理解就係嘛，鹽焗鵝三寶知咩咧？我估係鵝腳翼啩，鵝腎吧，58蚊一例。仲有黑松露鮮包炆雞，148。呢個咕嚕骨個色水好似好奇怪啊！脆皮咕嚕骨58，又或者係啦，金銀蒜勝瓜2樣都得啦。蒜蓉蒸或者香煎黃花魚都好。如果冇食燒鵝，我想試下呢個，幾日未食過好雞啊！花菇冬菇蒸滑雞，仲可以叫啲咩啊？要咗燒鵝唔要雞㗎啦。要燒鵝唔要雞，要先後嗰個上邊呢個咯。蒸排骨或者蒸勝瓜咯，係嘛？花旗參燉竹絲雞18蚊一位。可能係今晚可能有嘢睇嘅。蜂巢9肚魚，我先頭見過，好似都有客人食呢個。即係臘味蒸3鮮，即係嗰啲下邊係臘魚嚟嘅，臘腸咁樣蒸咯。主食可以試下呢個紅腰粉絲煲。有個少少嘅遺憾，其實都係意料之內啦，係冇生菜包嘅，正常。呢個唔會好多餐廳會做嘅。落單啦，燒鵝仲有咩啊？你啱先話嗰個蒸排骨啊嘛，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涼拌水凍芥菜咧，我哋啱啱喺電白翻嚟都係愛上咗呢種美食啊，係嘛？其實未食過嘅，我唔怕同大家講啦，買就買咗，掂都未掂。我食咗啊！你食咗啊？冇嚟㗎！咁快食晒？係啊！我哋2個食咗。係咩？
水東芥菜咧就苦嘅，咁但係佢又唔算係好苦，同埋冇渣。東芥咧嚟自邊度咧？就係茂名電白水東縣咯。水東鎮係，我哋咪鎮，我哋嗰日咪經過咯。咁啊佢咧就唔係食啲菜葉好老嘅，就越青嫩咧，就越好嘅，就爽口嘅，有少少苦味。都好嫩啊呢個。有3樣嘢嚟㗎。我哋廣州人咧成日怕熱氣啊，總會覺得食芥菜咧就會清熱嘅，咁係有呢個功效㗎嚇。靚嘅水東芥菜咧，同其他普通嘅水東芥菜咧，最大分別咧就冇渣。嗱，你咪食得出冇渣，係嘛？爽口就頂啦。攞嚟啊做鹹酸做靚啊！做鹹酸嘥晒喎，係咪？咁唔係啦，芥菜啊，鹹酸芥菜。但係一定要水東芥先得㗎喎，係咪嘅？咁而且咧，佢啊仲有好多維他命 C 嘅，維他命 C 多過白菜好多啊，而且咧仲有鈣嘅，啊呢個係對身體好有好處。估佢唔到啊，都幾係咯，我諗住就算一半我收貨。一半都收貨，好過嗰日我哋去太古倉嗰幾次啊！係啊，係呢度1倍價錢。係啊，嗱，係嘛？冇記錯啊嘛。上次嗰58買佢嗰次就因為過年。過年。擺停咗脆啊！究竟熱唔熱咧？唔知啊哇！滴汁啊！而家做咗村民生意唔熱嘅，分鐘可能個老闆都係村民嚟㗎嘛，唔出奇㗎。哇！呢個燒鵝得啊，嗱，38蚊。你哋嚟啊！一個。好時啊，又唔算邪惡喎。佢啲肥係剔咗出嚟嘅，一咬落去咧爆汁嗰種嘅，但又唔算好鹹喎。佢又唔係東莞嗰種做法，東莞又好薄皮嘅。東莞就唔係我哋最中意嗰種嘅，我中意翻啲廣州或者順德呢邊嘅風味嘅。咁咧，但係咧就會肥啲。咁啊，師傅咧就要剔咗嗰啲肥膏出嚟，係咪？即係佢要燒鵝皮有咁上下厚度先至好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又要配一個白飯啊！好啊，幾好，而且佢仲熱嘅嚇，嗰個燒鵝。佢應該係凍㗎。係啊，先食到凍嘅燒鵝都，唉，算啦，新年流流，費事搞咁多啦，點解啊？繼續食啊！果真係好，翻到嚟廣州老城區食呢啲咩啊？嗰啲肥咧跌咗出嚟，咁少量梗係有啊。然之後五香粉都唔算話好重手啊，仲有鵝肉嘅味。莫講話38、58都抵食，我覺得啊。仲要係38，今餐飯可能100蚊都唔使，就算係100蚊都係剛剛過100嗰種。但係你人多仲可以點一隻嗰啲咩魚夾25蚊一隻魚夾，我就叫咗燒鵝唔叫魚夾啦。如果你話唔要燒鵝，我要呢個25蚊一隻，一人一隻。都係燒鵝啊，呢啲好啊！翻到嚟廣東，叫做翻到嚟廣州，食下呢啲粵菜。你咪話喺周邊都未能夠廣州平啊！係啊，真係廣州反而仲平嘅消費。係啊，嗱，你話我哋上次茂名嗰餐咁樣，唔夠廣州平。大過2年。茂名湛江嗰餐已經算好平啦，即係團購嗰個咯。湛江個團購。嗰個就平啦，但係佢大城市啊嘛。茂名嗰晚我哋茂名嗰晚冇人嘅個餐廳，都算多人㗎。然後今朝我去早餐店，點解我哋近期啊少咗朝頭早去嗰啲餐廳啫？都係酒店自助餐嘅，最大一個原因就係唔係咁容易揾得到，落到去下邊。廣州熱，我今朝去番禺食腸粉，幾好味嘅。你行埋去啊！即係講你咧一出親去咧就翻出嚟就覺得，都係廣州好食咁解嘅。
呢度仲有飲早茶，我飲過一次係嘛，疫情嘅嗰陣仲要係，滿座呢度，滿晒，就要上去上邊，上邊啊茶皇廳嗰度，係。所以呢個係啱啱好嘅。之後就係點心餐包，佢叫做金絲燕麥包，甜嘅，係啊，甜嘅。跟住最後咧就以呢個燕麥包嚟結束，我食咗好多燒鵝，好滿足。燕麥包啊，裏邊叉燒餡，肉鬆，肉鬆餡。嗱，點解咧我唔連埋個底托攞起咧？係咁解嘅，我等陣會食翻嗰個㗎。佢有一個鴛鴦國餐嘅嗰度想講。嗰個好喎，國餐，國餐好油㗎。唔係做得好食好好。我呢個包現焗嘅喎。佢係啱啱喺焗爐攞出嚟冇耐喎，同埋佢個餡唔會太甜。即係見到咧，你好鬆軟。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少量打包，唔使打包俾個女嘅。咁使咗120蚊咯，係啊。通常我哋咧出嚟食晚飯都係控制喺呢個數字上落㗎啦。農曆新年唔計，呢度咪茶葉市場咯。呢個係其中一個茶葉市場。咁啊，隔離仲有賣車嘅添。哇！真係仲有人買啊！呢啲車都幾旺喎嚇。燒鵝好抵食，好好食。白切雞都唔差我見。白切雞都唔差。人少冇辦法啦。人哋啲退休阿姐喺我哋右手邊我右手邊嗰台，成班朋友咁樣出嚟吃喝玩樂，非常開心。呢啲咪退休生活咯。廣州嘅退休生活。呢啲咧就叫 4S 店，即係等於香港嘅代理商啊，賣車嗰啲嚟嘅。咁佢維修啊各種都齊晒㗎嚇。但係咧就肯定會貴啲嘅咯。即係銷售。即係賣車嘅地方啊。如果 4S 係咩意思？邊4個咧？咁啊就唔知啊 ，sell 啦應該。唔識啦嚇。我哋喺海口嘅時候咧已經睇到呢個廣告㗎嚇。佢喺度暗示緊另外一個快餐店嘅牌子 CFC 啊嘛。咩嚟㗎呢個？係啊，麥當勞嘅廣告，佢講佢自己嘅雞係唔係關喺個籠裏邊嘅嚟養嘅嚇。麥當勞呢個講走地雞啊？係啊，即係意思係我哋廣州人叫走地雞啦嚇。冇籠好雞 CFC。雞唔可以同麥當勞比啦，睇嚟我哋。唔可以。同麥當勞比啊，真係大。係唔得嘅，唔得嘅，唔得嘅。但麥當勞有好多雞咩？雞包咯嚇，即係揀地方落廣告喎。麥當勞呢度有間肯德基，仲要係嗰啲車係即係美國好多㗎。即係首先咧，我買過一次，不過唔係呢間。即係首先咧，你要喺嗰度落好單先。好似係人工落單定唔知點㗎嚇？佢要嗌咪嘅。咁啊，我要 A 餐啊，加高換成可樂咁。嗌完之後咧，咁啊砌啦，砌完之後咧就揸車過去攞咯。人哋外國嗰隻腳都唔使掂落地。係啊。乜都攞部車。係啊。至於我哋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坑口地鐵站㗎啦嚇，都10分8分鐘啦，係啊。至於我哋平時好中意嘅大家福姐煲咧，就喺呢個紅色嗰個便利店行入去咯。好近㗎咋，係啊！對面呢度行入去就係坑口村落嚟啦，呢一片都係㗎啦嚇，呢一片都係。啱先我哋咧睇人醒獅之前咧，就喺嗰個位置出嚟。過咗㗎啦。唔係喺銀行門口呢度出嚟嘅，係啊。咁啊呢度係有個整車嘅地方咯。因為我試過嘗試過嚟呢度整車，但係當時嚟到冇開門。死咯，13萬啫！呢個係 Toyota 嚟㗎嚇。呢本車都唔錯㗎嚇，係啊！但係喺廣州咧，你要上個藍牌咧都幾頭痕嘅。呢個牌子啊，嗱呢個型號，正面嘅嘢啊。其實喺片我哋都講過，今次去海口最大嘅感受真係部車，有幾個位置嘅喺片裏邊冇表現出嚟。譬如話通常我開車內地啊嚇，係挨住左邊行係快車道嚟㗎嘛，咪挨住行啦。
啊有部車慢啲咁，我梗係過佢嘅選擇咩輔助駕駛一撥嗰個方向嗰個轉向燈，咁佢就會自己轉過去㗎啦。咁好啦，通常咧我哋啲揸車啊，彎道咧都係唔敢超車嘅，即係彎道係要好老實咁樣貼住行㗎嘛。咁咧嗰日咧我就試咗一次，即係其實都冇在意話啊嗰度彎道我哋唔好過住先啦咁咯。咁啊彎道向右轉嘅彎道，跟住咧喺中間車道攝埋去，貼到啱好計到個啱入翻去車道嘅中間。好準嘅，係啊，120，重點係時速120公里。然之後彎道超車，仲要係向右嘅彎道。係啦。哇！佢仲要喺快車道行翻嚟。係啦，係啊，喺快車道行翻出去，再行翻去快車道。哦，人嘅話好多年老司機都得嘅。我覺得唔夠膽。唔夠膽，我唔夠膽。起碼直線先至嚟超。直線我先敢超佢啊！平時。真係咁樣彎道仲要120超車，真係啊！係電腦先至係超到。係嘅，就係嗰啲攝像頭好準㗎。好準啊！好準啊！包括有啲大車行埋嚟都係，如果咧行埋嚟佢識得，佢避開少少，係啊，避開少少。因為今次咧，如果唔係因為有輔助駕駛咧，可能而家都仲喺嗰邊嚟嘅。係冇唔係好頭痕啊？頭痕啲，辛苦啲咯，係啊。可能喺文昌住多日咯。係啊，即係唞夠先啦。其實到後段咧，到文昌食海鮮嗰餐咧，我已經冇乜事㗎啦。大家見到我咁嘅樣已經知道，其實冇乜事㗎啦。咁但係因為你係未知道後邊會點㗎嘛，話唔定過多兩日又屙咧，係咪又嘔咧，講唔埋㗎嘛。咁啊就係怕呢樣嘢，但係如果純粹係講嗰一個 moment 嘅狀態，喺文昌嗰陣已經係食海鮮前後嗰餐嗰日啦嚇，應該嚟講係飲椰子水之後曬咗下太陽，咁啊成個人就醒晒。係啊！你一嚟就400公里，其實你自己開得好煩嘅。係啊！400公里啊，真係頭殼痛。同埋咧，如果即係唔充電，就梗係唔夠膽啦。入咗服務區，梗係要充個電好啲嘅。但係其實咧，喺電百我哋萬達廣場嗰度充完電之後咧，離開咧，其實係可以唔使充電已經翻得到廣州嘅嚇。咪有梗係充佢好啲咧。我哋都有充過少少嘅，係啊。80好似高速都係係80%嘅里程。嗱好啦，我哋翻屋企啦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